由信念沿路帶領，從迷霧裏找光明。步入最黑暗路程，人都沒有身影。尋遍現場沒見證，全憑直覺做反應。專心細意去聆聽，蒙着眼睛。凡人用雙眼如何望見心眼霧中受騙，真相困於光源背面。害怕一串掛念成為弱點，才伸手去剪。為城內失神仍能遇見，感覺原來未變，還有另愛苦也是甜。別怕有些眼淚模糊視線，情懷原是當天，塵埃未染。我唔慣孖人同居。咁你唯有搬嘅啫喎。你含住我樽嚟攞口。尋人，拎咗上嚟睇下啦。呢啲新嘅打扮啊，我先估你係做服務性嘅行業啫。審訊開始。周耀泰係咪有咩特別舉動啊？佢當時對住我喺度自述，有啲嘢比錢更加重要，就係人嘅尊嚴。追求公義呢條路不嬲都唔容易行。我有必要問清楚被告當時係咪感到自身安全受到威脅，為咗保護自己先被逼作出自衛反擊。咁既然周耀泰伸隻手落褲袋，令到你咁不安嘅話，咁點解你唔即時離開個環境，仲要繼續若無其事咁表演呢？你試下問下任何一位藝術家，會唔會因為台下面嘅觀眾做一啲猥褻嘅行為，而令到佢停低佢當時嘅表演？係唔會㗎，因為如果有觀眾佢唔尊重我係唔可以唔尊重自己嘅表演。魏小姐，半年前同樣喺你 studio 表演你嘅形體藝術嘅時候，係咪差啲俾人非禮過？反對，與本案無關，絕對有關。被告嘅經歷絕對會影響佢嘅心理。被告有個俾人企圖非禮嘅經歷，所以佢就斷定所有喺佢表演行近佢嘅男性都係意圖想非禮佢。反對，反對無效，檢控官繼續啊。被告，你仲未答我問題？係喺半年前我表演嗰陣，爭啲俾一個男人非禮，就係有一啲人佢根本都唔會理會形體藝術。佢想表達啲乜嘢？你哋個個淨係覺得裸體就係色情，點解我要承受俾人意圖非禮啊？我先係受害者啊！我只係想證明所有嘢係因為你太主觀太敏感。證人周耀泰伸隻手落褲袋度拗痕啫嘛，你又覺得佢猥褻。佢講完嗰句你賣弄色情咁犯賤，就等我嚟教訓你。佢衝去你面前，你就覺得佢想侵犯你。其實佢已經講得好清楚，佢只係想用言語嚟譴責你啫嘛。佢根本就係一個滿口仁義道德，實際行為就係猥瑣嘅斯文敗類。呢啲真係我真真切切感受得到㗎。我知呢啲係你感覺，咁公眾又感覺到你嘅所謂表演係賣弄色情、淫褻不雅而唔係藝術啦。反對，反對檢控對我當事人從事嘅藝術妄加判斷。反對有效，檢控官你應該好清楚，法律好難裁定藝術或者表演係不雅，否則會限制藝術表演嘅自由。sorry，法官閣下，我收翻頭先嗰句。被告，你單憑你嘅個人主觀感覺，就話你傷人係出於自衛，實在令人難以信服。因為你嘅感覺唔係證據，但係 CCTV 影到你襲擊證人周耀泰就係切切實實嘅證據，我就有驗傷報告可以證明。法官閣下，我冇嘢問。辯方律師仲有冇補充？暫時冇啦，法官閣下。辯方律師，本席必須要提醒你，就你剛才提出被告自衛傷人嘅呢個辯護理由，我同意檢控官所講，你必須要提供更加實質嘅理據去支持。如果你提交唔到新嘅證據，喺一定嘅雙方結案陳詞之後，本席就會作出裁決。Cut！單官司咁嘅實輸行。王君，你應該知道呢度係裁判官專用㗎，係嘛？我哋咁急趕上嚟，係想請你俾多啲時間我哋證明個 client 係自衛傷人。因為呢單 case 嘅表面證據確鑿，由落 charge 到開庭嘅時間唔多，可唔可以俾多少少時間我哋先做結案陳詞？你哋唔使自己玩拖字訣。頭先皇官已經講得好清楚，會喺結案陳詞之後盡快作出裁決。批唔批准咧，係由皇官決定㗎，關你鬼事咩？話檢控。你哋玩嘢我就要出聲。喺開庭之前我已經提過簽保州含混嘅 offer，唔接受嗰係你哋。單案再拖累只要浪費公帑，皇官應該好明白。
我 client 之所以唔接受簽保守行為，堅持無罪抗辯，佢就係因為接受唔到自己俾人屈，佢寧願付出更大嘅代價，為乜嘢？就係為咗維護自己尊嚴。夠啦，唔好再講。本身我已經唔舒服，而家俾你哋搞到好頭痛。下晝要請息 lift 睇醫生，單 case 排期再審。多謝王官。點睇啊？真係點都估唔到，原來佢係法官嚟咯！哇！我做正經嘢先。佢身上散發嗰種光芒，就好似河邊一朵小菊花一樣。兩人嚟講，我都算係典範之中嘅典範。如果要用一個字去形容佢嘅話，我只可以講 fit 過倫敦。佢呢陣香水味令我諗起茱莉亞·羅伯斯同理查基爾一段情。魏小姐，得你去地鐵站好嗎？其實我仲喺度諗緊應唔應該返 studio 繼續表演，但我又驚影響單 case。唔好諗咁多啦，認為啱嘅就去做，單 case 交俾我哋。多謝你，文大壯。如果唔係你嘅 support，我都唔知自己會唔會支持住。咁收得你錢，做翻份內事啫。Hello， 我係 Neva 啊。之前訂嗰啲貨咧準備好未啊？因為我到你鋪頭附近啊。你聽唔聽到佢心入邊嘅吶喊？我問緊你 ，Never Wrong。你點知係我㗎？對於視障人士嚟講，香水就好似人嘅衫咁，就算同一隻香水噴喺唔同嘅人身上面，都會散發出唔同嘅味道。加埋你腳步聲，10尺之內我都知係你。真係咁犀利？我對耳加埋個鼻就等於你對眼，其實冇咩值得驚奇。有道理。回應返你問題先，我聽唔到佢喺度喊，但係就見到佢為咗維護自己尊嚴嗰份勇氣同決心，就好似喺度吶喊咁。我講嘅喊唔係 crying， 係佢身體入邊發出嚟血紅色嘅吶喊。你點知係血紅色㗎？我之前揾人睇過啲內容簡介，佢話現場會有唔同嘅燈光、唔同嘅顏色打喺佢身上面，佢心跳就會隨住唔同顏色而改變。紅色代表抗爭。當紅色嘅燈光打喺佢身上嘅時候，佢心跳特別激烈，就好似聲嘶力竭嘅吶喊咁。你唔係唔舒服咁，你做咩唔去睇醫生？你冇聽過藝術都係一種治療咩？都係嘅，但係你有冇聽過有另外一種治療更加 work 嘅？有冇興趣試下？Queen of Flesh ，Queen of Flesh， 黑人憎嘅盲俠。癲姐，我睇怕你好快笑唔出。我係嗰樣。見人咁登對，你呷醋啊？呷咩醋啊 ？friend 嚟噶嘛？你呷唔呷啊？唔使做啊！王官，咁啱啊？係馬頭，出咗庭就唔好叫我做官啦。sorry， 還咗口添。係喎，頭先你有頭人有身慶咁樣，唔係應該去睇醫生，仲咁精神同辯方律師去撐下㗎？咁以我所知，冇一條 rule 講明做官嘅唔可以同辯方律師飲酒傾偈嘅。咁又係，
成個法律界有邊個唔知道皇冠黃麗凡最唔中意守規矩，中意我行我素？但係咁樣會唔會影響到作為法官嘅中立性？我唔敢講。咁你作為檢控都唔應該真係撩個皇冠傾偈啦，係咪先？如果你覺得我公私不分嘅話，可以 pot 我。不過嚟到酒吧都仲講緊公事嘅話，真係搞到人好模糊。老闆，有吉事。大家咁話。黃哥你又嚟咗啊？ Happy hour 你都係嗌翻佢做 Never Warm 好啲，我費事你小心我行。邊姐咧佢除咗係我師爺之外，亦都係呢間酒吧太子女嚟。哦，Hi。阿盲盒你有 friend 嘅咩？啱啱識嘅啫。唔係話 Happy Hour 能醫百病啊嘛，坐到一陣咧個頭真係冇唔同喎。呢度啲人都幾好玩啦。篤一下。點講你咪真係聽到腳步聲就估到係我啊？唔係我睇到你。可能係聞到你陣男人味咧。哦，咁唔知你聞唔聞到咧？我個鼻冇佢咁靚，不過見你蒲得多咧，有啲嘢都想請教下你。願聞其詳啊！你明明點解咧？有啲男人唔理咩場合，總之見到女人嘅裸體咧就會 high。都算啦，佢就連對住冇着衫嘅全身公仔都 high 喎。我真係唔明呢啲男人咩心態啊！我點知啫？我又唔係佢喎。有張下一間診所，我走先。拜拜。想唔想下個月有租交？想。幫我查啲嘢。唔係查我。我查到周耀太逢星期日都會嚟呢度游水，一於報佢。會唔 work 㗎？有靚女做你，飛過倫敦啦！我操！你重嚟你做咩啫？你咩啫？我叫你揾你條僆啊出嚟幫手，你咁咪先咁你有冇理我感受啊？喂，咁呢啲咁危險同埋咁蝕底嘅工作，我做大嘅，咁咪等我蝕底啲咯。你望一望嗰邊先。做咩啫？好多。Queen of Hearts 啊！嗰個咁嘅變態眼佬啊，對住個潮商公仔都可以 high。Come on，come on，come on，是但 come on。即係我想講，你冇問題㗎，係你阿爸阿媽有問題啫嘛，生咗你個樣咁抽象喎。乜周耀太喺庭上面見過你㗎係咪？如果俾佢認得到你嘅話，咁就成件事和晒㗎啦。有冇道理先？出嚟啦，做嘢啦，唔該。不知廉恥，淫娃當夫。你呢個不知羞恥嘅女人，我好好教訓你！我教訓下你，教訓你！Good take，cut！男人你都冇啊，變態啊！
大家睇到以上呢條片，加埋本案嘅關鍵證物，即係案發現場嘅 CCTV 片，清楚睇到周耀泰喺任何女子赤裸身體嘅情況底下，就算係喺任何嘅環境或者公開嘅場合，佢都有即場泄慾嘅衝動，同埋意圖非禮對方嘅行為。反對辯方憑呢條同本案冇關嘅片作出推測。反對無效。呢條片與本案有關聯性嘅參考，辯方可以繼續。上一庭控辯雙方爭論，周耀泰喺我當事人表演緊形體藝術嘅時候，對住我當事人拗大髀嗱，仲同佢講：你賣弄色情咁犯賤，就等我嚟懲罰你，繼而衝上去佢面前。究竟係咩意思？周耀泰佢拗大髀嗱，係對住我當事人起咗色心嘅泄慾行為。所謂教訓對方，就係口講道德，實質對我當事人作出嘅侵犯行為。黃敦點頭，唯一耷晒頭。憑呢段片，我哋可以想像到，我當事人魏宇珍當日係面對緊同樣嘅羞辱同埋恐懼。周耀泰對住我當事人拗大髀嗱泄慾，我當事人感覺到恐懼，於是就喺周耀泰鬧完佢，衝去佢面前，伸出雙手嘅時候，一腳踢向周耀泰嘅下體。我當事人完全係喺避無可避嘅情況底下，為咗保護自己，先迫於無奈咁做。所以呢一踢完全係出於自衛。反對，呢個只係辯方嘅關聯推論，並唔係實證。觀照清楚，呢條片唔係本案嘅直接證據，但係對於本案有幾多參考價值，應該由個官去決定，係咪？唔知法官閣下記唔記得案例 R vs Dana？ 係一單使用合理武力自衛嘅案例。判詞話，從來冇法律規定一個人需要等到別人嘅攻擊先至還擊自衛。當別人攻擊佢嘅時候，佢係有權先發制人，只要係喺合理同埋必須嘅情況底下自衛。所以我當事人佢踢傷周耀泰係合情合理嘅自衛。本案嘅關鍵證物，嗰段喺案發現場所拍嘅 CCTV， 好容易令人覺得單憑肉眼所見就可以判斷事物嘅本質。就好似有啲人喺酒吧見到靚女，就覺得人哋係 PR 係空姐，呢種單憑表面印象，冇經過深入了解就可以標籤一個人或者一件事，其實係偏見。被告如果因為呢種偏見而被冤枉，就更加無辜。可想而知，偏見係一種非常之危險嘅判斷方法。本庭參考過所有直接同間接嘅證物之後，認為被告人魏宇珍嘅證供誠實可靠。而自稱受害人嘅周耀泰，佢喺案發時嘅言行舉止，無論係對被告嘅行為藝術，抑或被告本人，都係極不尊重，亦都對被告嘅安全構成威脅。事後仲要惡人先告狀，令到被告嘅聲譽受損。就呢一點，本席認為周耀泰，你必須向被告道歉。而控方可以就周耀泰喺另一件事對另一名女子進行兇襲非禮一事，可以考慮對周耀泰作出相關嘅刑事檢控。因此，本席裁定被告魏宇珍襲擊致造成身體傷害罪名不成立，當庭釋放。魏小姐開心到眼濕濕喎。如果我收到錢，我都會開心到眼濕濕。黑人憎。對住我笑。有冇？繼續贏官司。都知咪？咩啊？咁開心係咪講錢啊？一嚿水啊！我去搭車啦，整你啊！咩嚟㗎？咩嚟㗎？我冇份玩㗎。做嘢。你估我同我打賭，話周耀泰唔會對你落手，個個都買唔會，得我買會啫。咁好人啊！你慢慢飲。喂，hi， Hi， 送俾你㗎。做咩送禮物俾我？唔係我送㗎，我朋友送嘅啫。你朋友？嗯。
Thank you。One more please。喂，你睇唔睇到啊？佢咁都有個 thank you kiss 喎。真係大方。喂，咁大方嘅我都應該有翻個 French kiss 啊。點解咧？我哋慶仔啊。咩 kiss 啊？冇，我話阿俊咁都有個 kiss， 我幫佢揾翻你，係咪都應該有翻個 kiss 先 ？Cheers！ 幾好啊！一場官司俾我睇到你係個咩律師。我都係做翻份壞事啫。喂，點解你無視我嘅存在嘅？你係咪有啲咩童年陰影啊？你不妨話翻俾我聽啊！其實我都好善解人意㗎。喂，我沖緊涼㗎。將就下啦，急屎又去。喂，未屙完啊！廚房。Stop it！ 你係咪又用我支牙仔刷啊？梗係冇啦。咁我支牙仔咧？喺度。你做咩揸住我支牙仔？幫人牙膏啊嘛。你做乜嘢幫我支牙膏啊？對你好啲咯。會有咩？咁你支牙仔咧？喺度咯。濕㗎。誒？慢慢用啊。唔阻你啦。點解我支牙刷濕㗎？要急啊嘛！硬嘅唔好周圍走啊嘛，撲死你啊！你亂踢啲乜嘢喺地下？背囊咯。即刻同我執翻落去。咁就啲嘢亂晒都有嘅。有啲事要走先啊！點啊？尋晚夠唔夠瞓啊？傻鬼啊！我叫個鐘點上晝先嚟執嘢，你下晝整到我間屋立立亂，你想點啊？依家？誒，如果唔整亂啲嘢啊，下次鐘點鐘人嚟執條鐵咩？我電腦係咪你嗰度？冇喐過你。冇嘢添。阿娟，你做乜跌咗落地下？阿娟，我盲㗎，你將啲嘢周圍擺預咗㗎啦。禍不及妻兒啊！你知唔知阿娟係我初戀情人嚟㗎？我瞓街嗰陣都係佢陪住我㗎咋，我同佢有好多好難忘嘅回憶㗎。所以啲人成日都話初戀冇好結果㗎。你使唔使咁小氣啊？你係咁啲頭先 kick 低下啫，你就抌我阿娟落地下，你仲要 sorry 都唔講句㗎。我祝你一世就讀 L 啊！你去邊啊？走啊！
你出去啊？唔好留我啊！對唔住阿娟。先生，你要唔要走啊？我要把刀啊，唔該。刀？我揾揾啊！唔好理佢啦，整半打啤酒入我數。好啊，多謝癲姐。咩你死老婆咁嘅樣，男人老狗飲醉咗醒翻咪冇事咯。我陪你劈進去啦，飲啦，嚟啊！喂，有正菜，6點鐘方向。個婆係咪唔記得咗自己幾多歲啊？呢個婆婆叫阿太，佢唔見咗孫女。尋人呢啲細嘢不嬲都唔做噶啦。佢個孫女已經唔見咗成個月，婆婆一早已經報咗警，但一直都揾唔到人啊，所以佢先要逐間巴自己去揾。佢細妹唔見咗1個月好出奇咩？方式唔係去咗灣仔。我孫女唔會咁嘅，佢雖然讀書唔多，佢好錫我，好照顧我，孝順我㗎。平時放工就算做到幾夜都好，佢一定會翻屋企睇住我㗎。佢會唔會係翻咗阿爸阿媽嗰度啊？佢阿媽同邊個男人搞大個肚都唔知，生咗個女就劈低俾我湊，琪琪自細亦跟住我，佢從來都未試咁無影無蹤㗎。你個孫女叫咩名啊？何淑琪。癲姐，癲姐，癲姐，阿母喺出邊招呼緊台大廈入唔到嚟。幫我 check 下1個月之前有冇個叫做何素琪嘅啤酒妹喺度買過酒。收到。有啊，癲姐，佢叫 Suki，不過佢嚟咗1晚之後就冇再影。我哋搭癲姐你朵，發散晒班兄弟去問人，終於揾到個熟客。佢話 Suki 當晚離開酒吧冇耐，就俾架坡鼠車走咗，最後仲失蹤埋添。喺我個場做嘢就係我睇嘅人，就算反轉全個香港，我都要揾翻呢條女出嚟。真係多謝你癲姐，我今次真係遇到貴人啦，我心都唔使咁彷徨嘅。放心啊，婆婆，呢條友偵探嚟嘅，佢會幫你揾到你個孫女。我冇錢請偵探嘅喎。我都冇話要接喎。喂，人哋兩婆孫相依為命咁鬼可憐，你可唔可以有啲人性啊？我出錢接咗佢啦，冇煩啊！咁嗰個熟客有冇見到嗰晚個 Porsche 係邊個揸㗎？佢阿媽佬睇唔到司機個樣，淨係記得架波子係紫色，同埋個車牌係 TY789，係大單人其中一部車。你識個車主㗎？化咗灰都認得佢啊 ！check 過啦，大單人今日會由美國飛翻嚟香港。雖然失蹤嗰晚就係上咗佢架車啊，踩住佢條線嚟查 fit 個 number 啊！我出嚟咯喎！喂，我咁都幾隻等佢嘅喂。去美國啦，係應嗰邊最高學府嘅邀請，為一座新起嘅教育大樓咧剪彩過，係咪啊？我哋仲聽講咧，嗰座教育大樓咧，大山係有份資助起嘅喎，係咪真㗎？係嗱，我出身好窮嘅，冇機會讀大學，所以咧，我希望下一代能夠有更好嘅學習環境。我帶得人，佢話晒都係傑出人士啊！阿奇丹失蹤啊，係咪真係關佢事啊？人哋背後做咗幾多衰嘢，你唔知啫。查過㗎啦。蘇琪失蹤嘅第2朝，佢咁啱就搭最早嗰班飛機飛去美國度，咁即係咩啊？身有事啊嘛，咁咪飛去第2度扮做嘢咯。到有一件冇事啦，就扮到成個大慈善家咁飛翻嚟。呢啲嘢我都識做啊！你會唔會覺得你諗多咗咧？你失蹤咗成個，話唔定已經俾佢懟冧埋添啊！你咪靠下，而家警方又未揾到條屍，新聞又未賣。哼，咁仲大鑊啊！即係咩啊？屍都俾佢用埋啊！你啊，之前有話尋人 case 唔接，一聽到阿大德人個名咧，就腎上腺素飆升到太空，講到佢好似咧殺人唔甩骨咁，你咪同佢有仇啊？蘇琪失蹤嘛，佢喺邊度？上咗佢架車啊嘛，咁即係咩啊？有可疑啊，有可疑就要跟㗎啦。好啦，拜拜，拜拜。唔該晒，大山，大山，細大山同司機啱到咗，喺停車場等緊你。咁你幫我攞咗啲行李上車咧，就自己走啦嚇。知道。喂，行下，屌住佢咩？行咩啫？你下下追住佢，你自己查下佢先啦。我翻酒吧睇有冇料，我分頭嘅事。喂，爹哋已經叫工人煮定餸幫你洗塵。冇翻嚟香港咁耐，公司冇咩特別嘢啊嘛。冇事啊，爹哋，放心。阿 Dino，你查唔查到阿 Suki 失蹤嗰晚啊？有冇人見過佢同阿大德人一齊啊？邊有咁快啊？啲啤酒妹1晚轉幾個場，仲要成個月之前嘅事。你問翻阿琪嗰晚見過啲咩客啊？佢都未必答到你啦。總之我問到會話俾你知㗎啦。好啦，拜拜。
同我報警啊！啊！你想做咩啊？啊！救命啊！又點啊？喂，我見到 Suki 啊！喂，帶埋阿孟希去警局。你揸嚟屋企做咩啊？想偷嘢啊？身份證咧 ？Suki 佢之前失蹤咗1個月，係佢阿婆託我幫佢手揾翻個孫女。有人話佢失蹤嗰日就係上咗大德人嗰部車，所以呢1個月一定係俾大德人佢收埋咗。你識唔識呢個人㗎？失蹤1個月係咪同佢有關啊 ？Suki 佢見到張相咁驚，一定係大德人對佢做嗰啲嘢。大德人個花王送咗入院，練咗10幾針。咁狼死幫人個頭，嗱而家我落案，charge你傷人19。師兄，唔該。我哋係嚟保釋何淑琪嘅，呢個係佢代表律師。點知讀份口供嚟聽。OK。份口供冇寫嘢喎。學咗咁耐口供，一粒聲都唔出，得個驚字，身份證又冇，奇奇怪怪咁。我當事人有權保持緘默。唔係啊嘛，你要告個靚妹傷人，你係告都告大德人先啊嘛。你都做個差人，你應該好清楚，拉人係要講證據㗎。一冇證據證明大德人捉過個女仔，但係個女仔剝穿咗花王個頭，係要負刑責㗎。唔該，凍齋啡。凍齋啡。咁多年啦，仲記得我飲乜嘅？喂，大家老死嚟㗎嘛！學你話齋，如果識咗咁多年啊，一杯凍齋啡都唔記得，咁死啦！喂，係咧，個靚妹點啊？何淑琪，佢律師啱啱嚟咗，但係仲係咩都唔肯講，連身份證都交唔到出嚟。啲伙計咧帶咗去驗毒，冇剔嘢，但係就係奇奇怪怪、神神經經咁。你信我啊！大德人佢真係好有可疑。都咁多年啦，你仲係咁唔妥佢？你唔係覺得我針對佢啊嘛？你唔憎佢，咁就唔會自從5年前嗰單嘢，你就連差都唔當，翻咗加拿大啦。我記得當時咧，我哋一齊學堂，你係最 fit 嗰個，攞埋銀雞繩畢業，唔當差好嘥我。咁又冇話好唔可惜嘅。咁我阿爸阿媽都喺加拿大嗰邊㗎嘛，咁嗰幾年咪當翻去探下佢哋咯。好啊，唔講呢單，翻咗嚟香港做乜唔單聲先？哇！你而家咪知咯？知，梗係知㗎。你呢個大偵探啊，拉咗個大賊鐘志強單嘢，呢度附近有邊個環頭個伙計唔知㗎？你而家串我咁話啦喎！哇！點敢串你啊？以前啊，我最兜踎嘅時候，係你塞錢落我袋，永冇托手踭㗎。嗱，咁樣以後我兜踎，我冇錢嘅時候，你關照翻我咯。冇問題㗎，老死嚟㗎嘛。有咩出聲？好啊，你話㗎。你呼吸聲好重喎，好緊張。你唔好粒聲唔出啦，我哋咁樣好難幫到你㗎。我係咪會坐監㗎？擅闖私人地方係屬民事，咁我睇下屋主告唔告你。但係你剝穿花王個頭，傷人19係刑事，警察已經落咗 charge， 睇怕都走唔到。好掛住我婆婆啊！琪琪，婆婆，琪琪，琪琪，你成個月都唔見人，嚇死婆婆啦！對唔住啊，婆婆，我對唔住你。婆婆冇怪你，乖，唔好喊，唔好喊。嚟啊！我送你翻屋企先。我唔翻屋企，我唔翻屋企，我唔翻屋企，我唔翻屋企啊！琪琪咩事啊？琪琪，你已經走咗成個月啦，仲走？對唔住啊，婆婆，對唔住啊，我想一個人瞓下。姐，今日唔好再問嘢住啦，送佢翻好好休息先啦。好啦。誒，翻嚟啦！點解你仲喺度㗎？我整爛你部相機，你唔係好嬲，你咪走咗㗎啦咩？嬲㗎，點會唔嬲啊？幫我諗下，你睇唔到嘢嘅，我知道你唔係有心。我係特登㗎，我係專登想趕你走㗎，唔使自己呃自己㗎。喂，我已經好忍你㗎咯，你知定啲好喎。而家邊個忍緊邊個啊？
邊個唔知訂啊？你擅闖我私人空間，入侵我私人生活，我好難受㗎。我已經出到最賤，我就要摧毀你初戀情人，踩盡你底線㗎啦嚇！點解你賴皮到冇底線咁樣嘅啫你？我呢份人啊，唔係冇底線啊，我呢叫做包容啊。兩個人住埋一齊，最緊要係乜嘢？互相遷就啊嘛。你睇你而家，我而家喺度換緊衫㗎嘛，你失驚無神走入嚟人哋個房度喎，又唔敲門又成咁喎，我啊都有自尊㗎，我都會怕醜㗎。你會怕醜啊？好啊，我而家就趁你唔着衫，趕你出門口睇你冇着衫，你怕唔怕醜？出去！我着低衫先。哎呀，做咩事咁嘈啊你哋？哎呀，我做緊非常都聽到你哋嘈喧巴閉啊！做咩啫？一個唔着衫，一個着到咁靚仔，搞咩啫嚇？玩咩啊？冇阿姨，即係咁樣嘅，我哋就喺度做緊運動咁。做運動啊！哎呀，真係難得啊！我呢個兒生仔平時一劈嘢坐喺個梳化度咋，而家竟然肯同你做運動啊！真係世界變啊！阿包租婆，你呢劈嘢的確真係好難頂，我話俾你聽。佢成日都話我難頂，但係其實佢幾中意我呢劈嘢啊！我一啲都唔中意嚇，佢將我呢度咧搞到亂七八糟，我真係頂佢唔順啊嚇！我俾阿姨佢唔中意我。哎呀，兩個人一齊住啊，一定要開心噶嘛，勉強冇幸福啊！我諗到啦，一於咧就你搬走，你留低，好啊？咁又唔好。哎呀！咪頭先我同阿嗰下佢都傾過嘅，咁即係兩個人相處最緊要係互相包容，同埋可以大家遷就一下啊嘛。咁我覺得咧，咁其實我都係可以嘅，我都可以做到嚇。阿姨啊，即係雖然佢表面望落去咧就好似好 mean 啊，把口又衰咁啦，但其實啊，佢都有正義感同好有同情心㗎，係嘛？咁啊好啦，咁我唔阻你兩個啦，慢慢培養感情，溝通嚇。我要翻去洗面膜，靚嘅。好啦，咁我走啦嚇。好啊。唔好咁嘈咯喎嚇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拜。OK， 先至證明今日冇人要走，第二日好難講。你繼續守行為，接受觀察。你而家係行完未啊？我戴住 headphone 都掩蓋唔到你啲聲，你講你想點啊？哇！你又知道嘢想點？你咁叻嘅點解？喂，我真係有嘢想講。起身。OK。嗱，就咁嘅。喂，你係咪接咗阿 Suki 佢入屋傷人嗰單案啊？咁啱之前咧有個阿婆就叫我幫我查下阿 Suki 失蹤嗰單嘢，睇下有冇啲料可以互相咁樣過下咁啦。啲料互相過下咧，咁就冇啦。但係 Suki 佢阿婆想揾孫女。咁你已經揾到佢孫女啦，功德圓滿啦，你仲想點咧？我覺得咧，阿 Suki 佢入屋傷人咧，唔係想偷嘢咁簡單。你諗下 ，Suki 失蹤當日就係上咗大德人架車之後，就唔見咗成個月啦喎。到佢再出現翻嘅時候咧，就話佢闖入個大德人屋企喎。你唔覺得好有問題嘅咩？即係你想講 Suki 唔見咗1個月，就關大德人事？點解你成日要追住大德人咧？聽講你去咗加拿大幾年，啱啱先翻嚟嘅啫喎。你幾年前已經識大德人嘅啦咩？你咪你啦，又唔見你講你自己啲私事俾我聽。你咪你啦，哦，即係有嘢啦。做咩？佢之前 hurt 過你啊？你之前咩關係啊？你想入到佢嘅，你咪揾證據出嚟咯。我叫你幫 Suki， 你咧係咁追住我嚇，咁係咩意思先？估到你窿嘢啦，方唔係啊？想叫 Suki 快啲認罪，咁啊快啲收錢啊嘛！你市儈啊你，冇正義感啊你！打官司唔係講錢嘅，你咁有正義感，你即刻去打俾啲警察啦，好唔好啊？唔使證據去拉大德人啦，你咁樣。嗰日擔保完阿 Suki 出嚟之後咧，佢冇提過條大鱷嘅嘢啊？大德人冇喎，真係冇？冇啊有，佢話我會唔會坐監㗎？同埋婆婆，我好掛住你咁。你認真啲得唔得啊？好重要。
你做乜鬼嘢咁黐纏？做乜嘢啊？好重要，你知唔知啦？我真係你可唔可以唔好成日黐住我啊？而家嚇，大佬，咁我而家有嘢問你，我梗係黐人之前。哇！而家啲人咁 open 嘅。我知你攏嘢啦，你想黐餐啫嘛，行啦，我都餓啊，餓。做咩啫你？餓。你見到咩人啊？嗌得人啊！5年前我俾你就得啦，我同你講過。如果你再做衰嘢嘅話，我實唔會放過你。喂，你唔好亂講啊！係天佑，你唔好喺度同我扮晒嘢。你講我 Suki 嗰單嘢唔關你事。呢位先生，容忍咧係有個限度嘅。你一而再再而三咁無理過，我可以告你誹謗。唔好俾我估中又撞到條大案。驚你就唔配做我個仔，做人同做生意一樣，最緊要夠狠。我要個個嘅客服差佬做啊！冷靜我，唔好啊！線中唯獨一點，即使就在你面前，閃啊閃，偏偏不知不見。很勇敢還是瘋癲，今天在你的面前，同情或懷念，彷彿只差一線。如霧和炊煙，浮雲偏偏蒙着視線。我願每一天無窮色彩共你發現。隨着日子消逝，曾經封閉情節已開。